而家呢個遊戲叫開口中嘅一個估數字嘅遊戲，咁個數字嘅範圍呢係由1到100之間。當 user 估咗之後呢，可以撳個掣 check 下佢啱唔啱嘅。咁我哋需要幾個文字嘅變數啦。咁呢兩個係叫 num1、num2，咁而中間一個呢叫 input 嘅。咁最尾個叫 MSG 一個 message 啦。咁輸入文字係一個係中間呢個 input 啦。咁而動態文字呢就有3個嘅。咁即係話喺成個 program 過程當中個數值係會改變嘅。咁而靜態文字就開口中呢，佢就完全唔會改變嘅。咁打開咗 CS4 之後呢，我哋見到呢有個圖層一個啦，咁但係影格有2個。咁第一個呢有一堆嘅文字方塊嘅，咁而第二個有 Game Over 呢個字呢，咁去翻影格1先。咁第一個文字方塊係用翻呢個文字工具 T 呢個做出嚟嘅。咁個名呢，我哋俾埋個名佢啦，叫 num1。咁而隔離呢一個 box 呢，就叫 num2。咁第3個 box 呢，最尾呢一個就叫 MSG， 我哋已經寫好咗啦。咁大家都係動態文字。咁而最尾一個呢，係輸入文字要做落去嘅，可以用個文字工具啦，亦都可以複製其中一個 box 啦，撳住個 control 然後拖佢。咁已經複製咗噶啦。咁留意翻複製嘅時候呢，連埋嗰個嘅變數名稱都複製埋，咁所以我將佢改翻佢啦。呢個叫 user input 啦，個 U 字喺前邊。咁另外呢個 box 同其他唔同嘅地方，佢唔係動態文字，佢係輸入文字。咁跟住我哋可以去影格1嗰處呢，就撳 F9 嘅，加翻個 program 落去。咁個 program 點寫呢？就 num1 係1，num2 係100啦。咁而 input 等於50嘅。咁跟住呢，就我哋俾個隨機數呢，就 random 98加2。咁結果出嚟嘅時候就會係有個隨機數2到99之間試下個咁啊，加個 stop 俾佢，令到佢唔好跳去第2個影格嗰度。咁於是呢，你開始寫 program 啦。我哋可以撳翻個 F9 即係動作啦。咁然後可以開始打 program 啦。咁於是個 stop 令到佢唔好跳過去第影格2嘅。咁 num2 100啦 ，user input 我哋加個 U 字喺前邊。咁呢個55啦。咁而呢個隨機數呢，就用翻呢就 fresh 嘅寫法，就係 random， 然後呢就98加2。咁正話嗰個寫法呢係一個 C 嘅寫法嚟嘅。咁我哋可以裝個答案呢，就 MSG 點樣裝法呢？就將個 answer 放落 MSG 度，咁我哋自然就見到答案係乜嘢嚟噶啦。咁我哋可以撳 Ctrl Enter 試一試。咁於是如我哋所料啦， num1 就係1，num2 就100啦。咁個 input 就係90係55嘅。咁而個 answer 呢個隨機數93啦。咁中間呢個係因為輸入文字，我哋可以做一個修改嘅，隨時可以改得噶啦。